Spontaneity，我係 Ralpha。咁我今次想分享嘅呢，就係澳洲嘅書啦，就係叫做《愛、自由與單獨》。咁好明顯就係一本講愛嘅書啦，但係就唔限於愛情嘅，係真係講緊嗰種宇宙間嘅愛啦嘅一種好強嘅能量。咁呢，就係呢個第236頁。咁澳洲呢，佢就話啦，生命呢係以千千萬萬種方式維繫埋一齊嘅。因為好多山林被砍伐，造成二氧化碳聚積喺大氣層裏面，令到整個地球嘅溫度已經上升咗4度啦。對你嚟講，4度可能聽起嚟係不痛不癢，但係4度嘅意義係不容輕忽嘅。呢一個溫度好快就會高到足以去融化好多嘅冰，會令到每一區嘅海域都升高，所以沿岸嘅城市都會被水淹沒。而所有嘅大城市都會變咗喺沿岸。如果溫度不斷上升，呢一個係有可能嘅，因為根本冇人注意呢一件事。人不斷咁樣砍伐樹木，完全唔知道事情嘅嚴重性。佢哋將樹木用喺冇意義嘅事情上面，例如一啲三流水準嘅報紙啦，都係用白紙印刷，更加唔好講你同時仲破壞咗生命。如果喜馬拉雅山上面嘅冰融化嘅話，呢件事過去係從來冇發生過嘅。海洋係會上升20尺，然後整個地球幾乎都會被淹沒，所有嘅城市都會被毀掉，例如孟買啦、加爾各答啦、紐約啦、倫敦啦等等。或者有啲住喺高山嘅原住民係可以逃過一劫。以上嘅事都會令我哋明白到何謂互賴。然之後喺237頁呢，澳洲仲有一句，佢話生命交織喺緊密嘅互賴之中。咁我自己覺得其實呢一段呢係非常有意思嘅。同埋，即係佢呢度就用咗個字眼叫做互賴啦，依賴個賴，互相個互。咁其實同一行禪師講緊相互依存呢一個概念呢，其實係好一致嘅。咁相互依存嘅英文就係 interconnectedness 啦，意思就係講緊其實萬事萬物都係互相有關聯。我哋其實係互相去影響對方，我哋都要依賴對方去存活嘅。而其實大自然一直都係顯示緊呢一個相互依存嘅事實俾我哋睇，即係例如食物鏈啦。咁但係喺整個循環裡面都係維係住整個生態圈嘅平衡嘅。如果有其中一個物種獨大咗嘅話呢，咁其實係破壞晒成個平衡啦。咁變咗整個生態好難維係，有好多生命都會因為咁受到影響，甚至係滅絕。咁澳洲喺呢一度講嘅都係一啲好大型、好大規模嘅例子啦，即係講緊真係整個生態之間嘅互賴啦，或者相互依存啦咁樣。咁其實嚟到呢度咧，我好推介大家咧，可以睇 Netflix 嘅一套生態紀錄片，就叫做《我們的海洋》（Our Oceans）。因為就咁聽，可能覺得哇好抽象啦，同埋都比較概括少少。咁但係呢一套生態紀錄片，佢除咗有聲啦、有畫面啦，即係我覺得佢嘅製作係非常之好嘅。佢嘅拍攝嘅手法啊，佢嗰啲音效啊，佢嘅旁白啊，呢個係奧巴馬旁白嘅，因為係奧巴馬兩夫妻做監製，係啦，咁就整咗呢一個生態紀錄片出嚟。即係佢會係真係好多啲實質，真係活生生就喺我哋嘅地球而家發生緊嘅例子。除咗講緊就係海洋裡面各種嘅生物，佢哋之間嘅點樣互賴啦，之餘都有講人類到底係喺呢一個互賴嘅生物鏈裡面，到底係擔當咗點樣嘅角色呢？咁所以佢係即係人同埋大自然同其他動物都係不可分割嘅，大家都係互賴，都係相互依存嘅。咁同埋即係講到相互依存 interconnectedness 咧，呢一個概念係一啲都唔新嘅。咁即係我都好高興咧，見到香港咧最近
年嘅時候咧，都發布咗一個關於相互依存嘅研究啦，就係即係香港一位心理學嘅教授做嘅一個研究嚟嘅。佢都有顯示到咧，相互依存同埋慈悲啦，即係 compassion 啦，或者慈心啦，有人譯做，其實都係會影響到我哋對於有精神健康挑戰嘅人士嘅一啲stigma 嘅，即係一啲標籤啊、污名咁樣啦。咁其實咧，呢一樣嘢變相咧都好影響緊呢一個成個社會係有啲咩嘅唔公平嘅事發生緊啦，唔公義嘅事啦咁樣。咁所以其實係啦，而家其實相互依存咧講緊，即係唔係淨係話哇講到好大啊，成個生態啊，成個地球啊、宇宙啊咁樣，其實係每一刻，就算喺啲細啲嘅規模上面咧，都係影響緊我哋。例如我好深印象就係、即係一行禪師都有講過呢個例子，就係、例如你就算食緊嘅嗰粒飯，都唔係淨係一粒飯咁簡單。如果你明白相互依存或者互賴嘅概念，其實一粒飯你可以睇到，例如農夫係點樣耕種、點樣收割㗎啦。而喺呢個種植過程之中，你係需要有水嘅，你係需要有陽光，你需要有空氣，呢啲全部都係大自然供給。就算例如水，你要有乾淨嘅水源，而乾淨嘅水源唔係無啦啦出現嘅。如果人類污染海洋嘅話，咁其實啲水越嚟越唔清潔，咁你種出嚟嘅稻米其實都好難係健康，好難係可以適合人類食，好難係都可以令到我哋嘅身體受到滋養。係啦，咁當然仲有就係農夫嘅收割啊，然後仲要去包裝啊、運輸啊各樣，先可以去到超級市場一包包嘅米俾我哋去食。仲要我哋食之前，我哋都要有功夫啦，例如要洗啦，然後我哋要去煲熟啲飯啦，咁樣先係有得食。所以其實一粒飯佢唔係淨係真係就咁食落肚咁簡單，一粒飯都包括咗好多各樣嘅呢一啲咁樣嘅因素啦，先至可以最終去滋潤到我哋身體。所以我哋嘅身體，一粒飯又好，我哋嘅身體都好，係同整個大自然、整個世界同埋其他嘅人又好，或者眾生都好，都係密不可分，全部都係互賴，係相互依存嘅。講到呢度，我又會諗起，例如動物都係啦，例如你食豬肉，咁呢個其實係包括你有個生命啦，即係一隻豬啦，即係呢隻豬係喺一個唔自願嘅情況下，佢叫做犧牲咗啦。咁然後經過好多嘅屠宰啊，即係可能煎皮拆骨咁樣啦，係啦。咁最終就擺到個嘴裡面，着咗身體。咁所以即係其實我哋食嘅唔係真係食一嚿肉咁簡單，仲有當中嘅辛酸，即係一齊成個過程裡面承受咗嘅一啲情感，其實都係會去俾我哋吸收咗，我哋嘅生命體吸收咗，變成係我哋用嘅能量，佢就會喺我哋嘅能量裡面儲存咗㗎喇。咁所以即係呢個都會牽涉到就係點解素食其實都係修行嘅一個方法。係啦，咁但係即係就唔講咁遠住啦呢度，只不過其實都可以即係變咗相互依存，你見到係真係完全係我哋生活裡面嘅，已經係好似空氣咁樣嘅一個存在，只係睇下你會唔會覺察到咯。咁所以我都即係好希望大家可以一齊收集呢一個互賴相互依存嘅一種覺察啦。無論係你用緊嘅物品又好，例如你而家用緊嘅電話又好，或者你可能你食嘅嘢都好，或者可能你睇到嘅一本書都好，咁即係我都好希望大家可以嘗試，除咗你去用呢啲嘢之餘，你都可以睇到嗰個相互依存到底係一樣點樣嘅一回事咧？其實佢仲包含咗啲乜嘢咧？咁樣。即係可以慢慢感受翻你自己同整個世界
嘅緊密嘅聯繫啦。咁然後慢慢你會更加感受到就係你同呢個宇宙嘅合一，即係其實你係呢個宇宙，呢個宇宙都係你，你可以喺每一樣嘢裏面，包括你自己裏面睇到呢個宇宙，而其實係啦，宇宙裏面包括你咁樣咯，咁就即係呢一種嘅最終極嘅一種合一咁樣咯。咁我都為大家抽咗張牌啦，就係關於呢一個課題嘅指引咁就抽到 Yes，咁張卡就話 Just say yes。咁其實就係講緊我哋要去面對啦，去承認啦呢一啲我哋即係相互依存嘅關係啦。咁因為其實我哋人真係好慣於去睇到，即係專注喺同埋去製造一啲分裂。講緊無論係好大規模，即係可能係戰爭啦，無論係國與國之間，定係內戰啦，又或者可能比較個人啲嘅規模，即係例如我哋同其他人之間嘅衝突啊，一啲爭執啊咁樣啦，甚或乎真係翻到嚟我哋自己，其實我哋自己入面都成日同自己打交嘅。即係可能好多時又想咁又想咁，又或者可能我哋自己都有一啲好抗拒嘅部分啊，即係大家其實唔同面向之間都會有一啲衝突啊，會有一啲鬥爭嘅出現啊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呢個分裂真係好充斥住喺我哋唔同嘅層面、唔同嘅規模都發生緊。咁所以我哋都好容易就放大咗啦，越嚟越專注喺呢啲嘅部分啦，呢啲嘅分裂啦，同埋製造得越嚟越多嘅。咁所以對於呢一個相互依存或者互賴嘅呢一種概念，可能就會更加抗拒咯。咁但係其實我哋真係必須要承認，我哋係真係相互依存，我哋係互相有聯繫，我哋互相有影響，我哋的確係互賴，係需要有其他嘅即係萬事萬物好多嘅因素，我哋先可以喺度存在。咁所以我哋要 say yes 就係 yes 係有呢一啲相互依存、互賴喺呢度嘅。我哋係真係互相影響同埋需要對方嘅存在，咁樣先可以慢慢真係去打破呢一個越發越大嘅一個好破壞啦、好暴力嘅循環啦，慢慢真係可以修補翻，無論係外在定係最重要係我哋自己內在嘅一啲分裂嘅部分啦，先可以真係體驗到嗰個同萬事萬物同宇宙嘅嗰個合一嘅，唔會再活喺分裂啊、暴力啊、破壞啊嘅呢啲假象裏面，真係回歸翻一個合一嘅呢一個好終極嘅宇宙嘅真相咯。咁所以就係 say yes to 呢一個相互依存嘅關係，say yes to 我哋之間嘅互賴咯。咁我呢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嘅分享嘅話呢，就歡迎你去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仲有咧可以 like 同埋 share 啦。如果你有啲咩嘅 feedback 啊，有啲咩嘅想法呢，都歡迎你可以喺下面留言嘅。咁我喺 Instagram 同埋 Threads 咧都會分享一啲靈性嘅資訊啊，有時都會有一啲塔羅嘅信息啊，俾大家咁樣啦。咁所以都歡迎大家咧可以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同埋 Threads 嘅。咁我哋之後再見啦，拜拜。